好啦，同學仔，咁咧我哋咧嚟緊會先重溫翻咧抽取公因式呢課。咁其實咧，你記住抽取公因式咧，其實即係我哋之前所講嘅抽水。你當佢一個係好蠢嘅賊，呢個 game 嘅玩法就係，即係如果例如你做呢啲數，你就當佢一個 game。呢個 game 嘅玩法就係大家都要抽同一樣嘢出嚟，唔可以抽多，即係大家有幾多我就只可以攞幾多，即係唔可以攞多。一個人攞多啲，另外一個人攞少啲。咁我舉個例子，點樣為之抽水呢？抽取公因式即係抽翻出嚟，其實即係拆括號嘅另外一種做法嘅相反嘅做法。咁即係話，例如第一條你咪見到有兩個人啦，兩個人嗱，其實佢同平時做開嘅數一樣，你要顧慮3個步驟。第一個你要先睇個數字，第二個就睇個符號，即係嗰啲英文字母。咁咧，我哋睇呢幾種啦，最主要。好啦，咁先處理咗第一條先。咁第一條咧，咁你見到有兩個人啦，兩項其實就當兩個人。咁佢哋有咩共同嘅嘢俾人偷咧？你記住個賊只會偷共同嘅嘢，唔可以偷多，即唔可以一個偷多啲，一個偷少啲。大家公平偷嘅嘢係一樣嘅。咁你會見到逐樣嘢睇數字有冇嘢偷啊？大家。我一個5一個1，其實冇嘢可以偷，咁所以即係我唔可以偷數字啦。咁睇符號咯喎，每一種符號都要睇 H 2次，隔離冇，所以又唔可以偷。咦？咁但係大家有 K 喎，好啦，咁如果大家有 K 咧，咁你就可以偷啦，偷個 K 出嚟。咁但係咧，偷完個 K 出嚟，其實我哋然之後點樣寫咧？其實我都講過，呢個其實係等於啱啱因式分解，即係嗰個做展開嘅相反嘅運算。咁所以你其實總之你記住偷完嘅嘢寫咗出，寫完咗之後冇嘢再偷嘅話，就開一個新括號，咁就寫翻低佢剩翻啲乜嘢。咁其實你可以做一樣嘢，就係查咗佢，自己用啲筆輕輕力，冇咗個 K 喎，大家都咁即係話第一個人剩翻啲乜嘢啊？佢就剩翻5H 2次啦。咁然之後下一個咧，咁你要睇埋個正負喎。咁佢接住係正定負啊？因為冇做過任何嘢，咁其實個正負跟翻去上邊。咦？但係冇咗 K，咁我哋係咪唔寫咧？唔係嘅，你嘗試下調翻轉。其實你抽水呢一個動作，即係偷嘢呢個動作，佢翻轉頭，你試下將佢做派糖乘翻入去之後咧，其實就會等於翻上邊，所以呢度唔會冇嘢嘅。你諗下 K 要派啲乜嘢？呢度要乘啲乜嘢入去先會出翻 K 咧？上邊其實就係1啦。如果冇嘢，應該要寫1嘅。咁呢個要特別記住呢個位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去到隔離我哋延伸多少少唔同嘅題型啦。咁先我哋第一條改少少，又可以出第二樣嘢啦。例如你見到5H 2次 K 加 HK， 咁你會一樣先睇數字有冇嘢可以抽，冇啦，數字冇得抽，咁就唔使搞啦。H 2次同 H 抽幾多咧？你記住，因為呢度有兩個 H 相乘，有兩個 H， 呢度得一個 H， 咁所以咧你可以睇成咁啦。但係當你做慣咗，你就知道要點抽啦。有兩個 H， 呢度得一個 H， 咁所以要抽一個 H 出嚟。好啦，你見到仲有 K 喎，大家都咁講過啦，個賊大家公平噶嘛，大家有乜咪偷乜咯。好啦，抽完之後叫咩要做乜嘢？查開一個括號，寫翻低剩翻低嘅嘢每一嚿。咁第一個俾人偷咗 H 同 K， 你咪查走佢，係咪剩翻5H？ 好啦，第二個 H 同 K 都俾人偷晒冇晒，唔可以唔寫嘢，要寫咩啊？就係加1。咁呢個先講過啦。好啦，再延伸多少少啦，其實同頭先一樣。咁如果今次我直情變咗5H 2次 K 加15H K 2次，咁又會點搞咧？好啦，一樣睇數字，頭先講過啦。先睇翻數字啦，呢度講數字，然之後再睇符號啦。每個符號都要睇嘅。咁好啦，睇數字5同15有咩可以抽啊？其實你當佢係我哋要當一個乘數表啦。5同15，5同15有咩可以抽咧？你就睇翻5同15有咩因數可以抽。其實如果數字嘅話，你要抽個數出嚟就當因數。5同15就可以抽個，如果係因數就係5，抽個5出嚟。好啦，再睇 H 2次同 H 可以抽咩啊？因為呢度有兩個 H 啊嘛，H 乘 H 呢度有個 H 啊嘛，所以只可以抽一個 H。好啦，
咁 K 同 K 二次，咁呢度 K 二次即係有兩個 K 乘埋一齊啦。咁呢度一個 K，呢度有兩個 K 乘埋，咁只可以抽一個 K。好啦，係咪記唔記得又要做一樣嘢就係開個括號？好啦，咁咧然之後就逐項睇咯，逐嚿睇。大家抽咗5出嚟，呢度冇咗5啦。好啦 ，H 冇咗一個啦，咁即係變咗剩翻得一個 H 啦。K 呢度又冇多一個，因為要抽咗出嚟嘛。咁所以第一個人剩翻 H 嘅啫。咁好啦，後邊嗰個呢個一定係加，因為我冇搞過正負號任何嘢嘅，咁所以係加號嚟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接住一樣，咁你15俾人抽咗5走，咁其實即係等於除啊。因為你本身拆括號就係乘啊嘛，抽啲嘢出嚟即係除，咁15俾5除咗即係剩翻3啦，3。咁 H 抽咗走冇咗 ，K 抽咗一個走，咁剩翻一個 K，所以係3K。咁你點樣可以 check 翻啱定唔啱咧？只要你做一樣嘢就係將呢個拆括號乘翻晒入去，咁你就知道對翻同上面嘅答案一樣嘅話，咁你就冇做錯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睇埋第二條啦。第二條嗱，呢條題目我哋用咗書入邊嘅題目延伸咗落去做2條啦。咁呢啲最深啦，最深去到呢啲。咁但係咧有啲再麻煩多少少，不過應該都容易處理嘅。咁呢個都容易嘅。點解咧？你一樣括號我哋當成一嚿嘢，咁佢哋黐埋前面嘅 X 咧就當佢一嚿。而家呢度有2嚿嘢。好啦，呢2嚿嘢有啲乜嘢相同嘅嘢可以抽出嚟？OK， 先睇 X 同 Y， 喂，前面括號前面嘅嘢一唔一樣？唔一樣，抽唔抽得咧？就唔可以嘅。咁你見到括號係一樣喎，咁就可以點啊？就可以連晒成個括號抽咗出嚟，即係話呢2個人有括弧 B 減1呢樣嘢可以偷，連埋括號一齊寫。咁所以咧，偷嗰樣嘢擺最頭，即係 B 減1。OK， 好啦，記唔記得頭先講過話，抽完之後要做啲咩咧？就要開一個新括號。開一個新括號，裝住剩翻低嘅嘢。好啦，第一個冇咗 B 減1，係咪剩翻 X？ 好啦，第二個一樣冇咗 B 減1，係咪剩翻 Y？OK， 仲要係減 Y， 因為你個正負冇喐過噶嘛，我哋冇搞過任何嘅正負，正負就睇。咁你話喂，我點知佢中間正定負啊？總之佢臨尾剩翻低呢度係乜，就抄乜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講埋花啲時間講埋最後一條，呢條就深啲嘅。咁啊，我哋上堂都會講翻。咁咧，你睇翻呢條呢度一樣，同上面嗰條好似嘅。咁但係你哋見到，如果我哋概括好係一個數字啦，你當一個數，成個數嚟嘅，你唔可以整走佢，你唔可以拆㗎。如果你一抽就要成個括號抽，一偷就成個括號偷，你就唔可以淨係偷括號入邊嘅嘢。好啦，你見到2個括號黐埋一齊，我就代表一個人。呢度又有2個括號黐埋一齊，我又代表一個人，另外一個人。咁佢哋有冇相同嘅嘢抽咧？你見到咦，好似冇喎，有少少唔同喎。你攞呢個同呢個比，你見到有少少相同。有啲乜嘢相同咧？參正負。OK， 好啦，參正負。咁咧教你一個小嘅步驟，咁但係大家要記一記。例如我點樣其實喂，我真係參正負，呢度個 M 係正，呢個 N 係負，呢度就照轉個 N 係正 ，M 係負，咁就做一樣嘢，做一個好久嘅步驟啊！我哋叫好久啊，好久嘅步驟，咁就要做一樣嘢，就係呢個我照抄前面，我唔喐佢啦，都搞唔到，但係後邊要小心，因為後邊呢個咧，其實你覺得？我最想梗係拆翻個括號同佢一樣啦。咁如果咧你要做呢個動作咧，你想將入邊嘅 M 同 N 嘅正負調轉嘅話，咁你就要做一樣嘢。外邊咧呢個位咧要變一變啦。外邊嘅嘢咧就會正，如果佢本身係正嘅就會變負，負嘅就會變正。如果你想將入邊一個括號入邊嘅正負調轉嘅話咧，你就要將佢外邊嗰個正負，你就外邊咧就要補個，應該咁寫啦。我哋慢慢做，將個括號，我想將佢個 M 由負變正，個 N 由正變負。咁咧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你就如果你想將佢正負調轉嘅話咧，其實外邊就要補翻個負俾佢嘅。OK。咁嗱，而家我未去處理呢度啊，咁我哋再做埋後邊嗰部分。
好啦，呢條較為深啊，咁啊，所以都要多啲時間去講。咁好啦，咁咧你再睇翻下一步就係佢哋有嗱呢度有個括號可以查，你見唔見到又有正又有負啊？可以將呢個符號搬出去，正負會得負啦。呢個成日都會做嘅呢個步驟，最難係呢步。因為咧個正同負合拼埋咧，就會出呢個負數。而頭先我再解釋嗰時點解個負會出現。總之你記住，如果你做一個步驟就係將你好似好想將呢嚿嘢同呢嚿嘢差個正負，我就將呢一嚿嘢入邊嘅正負調轉 ，m 由負變正 ，n 由正變負。咁你做完呢個動作，好啦，入邊真係變咗 m 減 n 啦，咁外邊就要補翻個負。咁呢個負又會搞到邊度咧？又會影響咗出邊嗰個加嘅。咁因為正負你仲要拆括號噶嘛，呢下拆括號其實都係乘嚟嘅，正負就得負啦。之前講過，好啦，做完呢個步驟其實就容易啦。點解咧？只要你將個 m 減 n， 因為大家相同抽出嚟，好啦，開一個括號俾佢，你開個細括號啦。不過等一陣你要留心啦。第一個冇咗 m 減 n， 應該要抄咩咧？應該要點樣抄啊？咁就要抄翻成個括號落去咯。你因為你要開一個括弧，再抄翻低剩翻低嘅嘢入去嘛。咁所以要先抄個 3m 加 n 入去。好啦，再落去咯。咁你抽完呢個咁點啊？咁抽完呢個咧，後邊嗰個又冇咗 m 減 n 喎，因為俾人抽走咗，剩翻咩啊？減啦，因為跟上邊嘅啫嘛。減啦 n 要成個括號嚿嘢，呢個成個括號抄入去嘅 n 減 2m。好啦，做完咩咧？未做晒，因為你見到其實我哋揞住呢嚿嘢咧，你發現入邊係一條多項式，仲要做加減嘅。咁所以咧，做埋呢一步拆括號加減嘅拆括號。第一個拆括號括號前面係正，咁即係話唔使變啦。好啦，第二個括號前面係負，咁即係入邊嘅每一項嘅正負。呢度每一項嘅正負會調轉，咁即係話會變做正，本來 n 係正啊嘛，咁就變做減 n。好啦，本來 2m 係負啊嘛，咁就變做加 2m。再將呢個號入邊嗰嚿嘢化簡，同類項啦，5m 入邊 n 減 n 冇咗，咁就做完㗎啦。咁咧呢條係較為難啲嘅，可能要大家聽到幾次去再練習一下啦。